小松鼠、小兔同埋小狐狸喺放學嘅時候。咁耐多樹葉，呢個金色葉咩嚟㗎？因為呢個樹葉可以有超能力㗎。喂，同其他人講啦。第二個小松鼠趁嗰啲動物走晒嘅時候，佢偷偷地喺夜晚出咗嚟。呢塊葉可以有超能力，同埋可以跑好快，同埋聽日就係運動會喎。如果攞咗呢塊葉，咪就可以跑好快咯，我就可以第一名咯。如果第一名就會好受歡迎，我就攞一分。第三個小兔、小狐狸同埋小松鼠參加咗呢個100米短跑比賽，各就位，預備，開始。好，開始完畢，跟小兔同埋小狐狸同埋小松鼠分別入力啦。邊度都唔咁快㗎？我知啦，你偷咗嗰塊金。冇啊，佢咪喺屋企溫習。真係？係啊，平時咁誠實，邊度會偷啊？唔講啦，我而家要去補習啊。第四個喺上堂嘅時候，大隻老師啊，對唔住啊，我琴日喺運動會嗰度出咗貓啊！我喺比賽前一日咧，去咗嗰棵樹度攞金樹葉，同埋嗰塊金樹葉咧係有超能力㗎，可以跑得好快，所以我喺運動會嗰度破晒世界紀錄，對唔住啊！我欣賞你咁誠實。而家你幫我擺翻你偷翻嚟嗰塊樹葉，擺翻喺棵樹上邊。多謝老師原諒我，我而家即刻去做。呢個故事就教導咗我哋誠實嘅表現。我哋係5E班家樂群，立在高。